大家好啦。因為頭先呢，我就唔知點解呢，原來係冇拍到嘅，咁我就拍咗啦。咁呢，首先我就我就介紹我呢次拍片嘅主要目的啦。播咗歌先。就係我今日就去咗西九同晴晴啦，咁就買咗啲嘢嘅。咁首先就買咗呢兩包最新嘅口罩，超靚啲卡。咁就呢度咧就拍。首先係 Marky、卡拉優、康樂堂、Uni、卡拉優、康樂堂、Nico、Ninja、Nico、Marky、Ellie、Uni。跟住呢個就係橫卡嘅橫卡嘅康樂堂啦。跟住呢個閃卡呢，就係個多咪嘅。跟住仲有就係康樂堂嘅。咁因為點解行啦？點解我就咁加快速度呢？因為我啲容量又唔係幾咁多，所以我就加快速度。跟住呢，就買咗呢個。就係咁嘅，係啦，就係我嘅 Marky 收咗先啦，超快速嘅影片，之前嘅康樂堂都係咁，哇！就嚟跌 ，Oh my god！ 咁因為冇得停啦，所以我就唔理個康樂堂。唔好意思啊，你返去休息下啦，康樂堂。咁樣就，跟住呢，就買咗大量嘅卡片，又唔係幾咁大量有一張呢，就係羅莊面嘅，送咗俾同事啦，因為佢超中意羅莊面。咁就當下年嘅生日禮物啦。呢個就係 Marky 啦，Marky 全部都係我頭三區啦，我跟區數排 Marky、Ellie， 唔知點解我 Ellie 買得咁少，我下次會再入多啲。跟住就Uni 實在太多啦。咁今次嘅收穫就拍完啦。咁下次有時間可能會拍 LL 手遊嘅，係啦。咁拜拜。